何師傅啊，咁我哋中國武術裏邊咧啲拳名啊，好多時咧都有唔同嘅講法嘅喎。咁例如尋橋嘅尋字咧，有啲人係尋找個尋，有啲人下沉個尋。咁例如我哋精武嗰套唐拳，有啲係唐王個唐，有啲人咧就係呢個抵擋個擋。咁究竟唔同嘅名究竟係有唔同意思啊，定係純粹手民之誤咧？嗱，咁啊有時口音啦，咁啊係譬如北方拳咁啊南拳，好多時因為口耳相傳啦，亦都唔係每一位師傅解釋俾你聽個係咩字啦，咁啊所以咧就要經過啲後人啦，咁佢哋就會即係自己意會嗰個咩字啦。咁啊而譬如你講啊尋橋，係咁啊尋字咧就係將詠春拳傳入香港宗師啦，咁啊葉問，咁佢就強調嗰個係尋找個尋啦，係啊尋橋。咁點解會係尋找個尋咧？咁呢啲我哋就喺度拳裏邊去揾翻嗰個字意啦。其實因為拳名咧，最重要係引領我哋去理解套拳想表達啲乜嘢，想我哋要學到啲咩嘅，啊咁所以咧其實係同套拳係相呼應嘅。李師傅啊，咁如果純粹講翻套拳嘅名去理解套拳嘅意念嘅話，咁啊以小念頭為例，咁我哋會唔會容易啲理解嘅？嗱，因為咁講啦，永日詠春拳嘅拳路咧，咁佢就我哋都好多朋友都知道啦。小念頭、尋橋、標指啊，跟住再去咧就無人莊。係咁啊比較簡潔，因為我哋好清晰嘅，咁啊就4套拳。咁我哋容易啲去理解呢一種功夫嘅進程啊。啊，因為佢個鋪排上面咧就同佢個拳名係非常之吻合嘅，係一步一步咁上。咁師傅啊，咁我哋點樣喺個名裏邊咧理解佢一步一步嘅歷程咧？即係點樣去睇咧？咁係啦，咁就咁啊第一套拳啦，小念頭啦。嗱，聽個名咁啊，好多朋友都會意會到係咩意思啦。咁啊，其實譬如你聽個名啦，初你會覺得係咩意思啊？一啲少少嘅拳法嘅應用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如果純粹聽個名啊，即係重唔重要咧？一般人我哋都以前啦，我哋都會聽過小念頭咁樣，我哋會諗到啦。即係我哋廣東人好容易會諗到嘅，唔好咁大諗頭，係咪啊？少少嘅念頭好啦，似係啲基礎拳咁嘅意思咯。如果即係啦，聽個名啊，其實好得意嘅喎，個小字咧喺我哋中國嘅拳法裏邊咧，嗱用個小字咧有陣時係代表咩咧？代表高級嘅喎。係啊，嗱，如果喺我哋鷹爪翻子門嚟講咧，小咧通常係代表高級啲嘅。譬如我哋有小八面，有大八面，咁啊先學大八面，後學小八面，小係代表細字。OK， 精細咁解係啦，入邊一啲咧係比較上要求高啲嘅嘢嚟嘅。咁但係有一啲拳法咧嘅大小咧就係代表咩咧？就代表着長短。長短唔係我哋嘅即係嗰個長橋啊、短橋嗰啲長短喎。長短係套拳嘅長短。咁譬如嗱，蔡李佛啦，有啲叫大十字啊、小十字啊、小扣打啊、大扣打咧。咁小又唔係代表高級啲喎。大就係本身嗰套拳原有嘅。然後咧，我喺大裏邊咧就提取咗一啲嘢出嚟編一套小嘅喎。咁所以咧就有小喎。咁所以你要了解翻咧佢本身個文化背景啦，嗰套家派到底佢用呢個名係咩意思啦？咁小念頭個小係短啲咁解，定係嗱？詠春拳一樣嘢我哋口訣上面講短橋扎馬本門法，用勁須從力覺尋。咁所以咧開宗明義啦。本身詠春拳咧就係短橋扎馬，就冇長橋大馬。就咁啦。咁而小咧就係代表咩咧？係微細嘅要求。你會睇到套拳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就咁睇嘅，範圍少啦，動作少啦，係咪啊？係企喺度打，我企喺度打啦，基本上喐動係好少啦。咁亦都講一樣嘢啦，就係詠春拳就係講以靜制動，以逸待勞嘅功夫。而小咧，亦都係打功夫裏邊一種好重要嘅思維。即係咩意思咧？正如我哋鷹爪翻子陳子正大師佢所講啦，就係練拳本為粗事。但係如果我哋唔細心嘅話咧，係不能極其粗嘅。即係話俾我哋聽咧，小我哋要小心啲小節，
喺小念頭嘅意思裏邊就係小心我哋身體入邊嘅身心入邊嘅要求，而每一個小節都相當重要嘅。而呢個念呢，就代表我哋嘅意念啦，就係意識啦。正所謂心有所憶為之意，你有冇呢個意？而呢個意呢，就係我哋學習啦，即係我哋有心啫，但係我哋有冇意呢？有冇意念呢？而呢個意識念頭，我哋要學習啦。要點樣呢？隨念隨習，形成咗個習慣。唔好睇少呢啲小節，係非常之重要。係，即係如果唔係聽阿師傅講解咧，即係睇少嗰套拳啊，以為純粹基礎拳咧，可以求其練完就算啦。嗰套拳係相當之重要。正所謂要首先要定先，定能生智慧。定睇清楚來勢，就首先要嚟一個定力，喂，企定喺度，唔好亂咁喐先，睇清楚對方嘅弱點形勢。咁所以佢會提醒我哋咧，就係企喺度打，但係你唔好忽略咗嗰啲細節嘅要求。你往往就係以為我企喺度打啫，好容易。咁嘅咋？嗰啲動作淨係咁嘅咋，冇嘢㗎啦。其實我哋就要留意個身體入邊每一個小節嘅要求，能唔能夠做到？咁嘅意思。咁而呢啲小節配合埋一齊所發揮出嚟嘅嘢咧，就非常之巨大啦。咁樣咯，所以就用呢個拳名，我哋叫小念頭。要有一個念頭，時時刻記住每一個小節嘅要求。要做到最後係咩咧？要做到最後就係自然啦，習慣啦，咁樣。就將啲念頭成為自然嘅一部分啦，即係。身體自然嘅部分咯，正所謂拳無拳，意無意咯。但係首先我哋要有咩咧？有意識。無拳咁點啊？即係冇係咪得咧？其實唔係冇就得嘅。我哋係首先要有。有。然後先到無，先有一個念頭先，跟住慢慢再將佢練到自然為止。冇錯啦，要有呢個意識，到底你想點樣先？我要知道點樣啦，咁然後做到點咧？做到最後無心嘅境界，去到自然嘅境界。咁所以你唔好睇小佢企喺度喎。企喺度其實呢個概念咧，喺好多功夫咧，最基礎裏邊都係有嘅喎。就算北方嘅拳術，你會見到啦，我哋啲動作好大啊，會走嚟走去啦，會跳嚟跳去啊！就算你睇八卦掌咁樣氹圈走啊咁樣啦，咁其實都係要先練靜定先嘅喎。先要企喺度打喎。嗱，舉個例，八大馬你學過㗎啦。八大馬睇到拳，佢喐動嘅範圍都唔多㗎。冇錯。步伐亦都唔多㗎。最主要都係企喺一個原位度打嘅。係嘛？不過打嘅方向唔同啫嘛。因為南北有別啦。南北有別，因為大家嘅地理環境唔同，但係點解要企定咧？點解企定啊？因為南方好多時喺船上邊係嘛，需要夠定先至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可以活動。因為山間多啦。山間多係。地方唔似得北方咁樣，咁廣闊啦，咁多平原啦咁樣。咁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算北拳都係強調一樣嘢，我哋話。先看一步走，再看一伸手。打拳容易就走步難喎。因為我哋發力腰馬佔我哋出手7分。打拳係件好容易嘅事，但係要配合埋個步咧，就非常之困難啦。因為你要協調身體，個步係講緊我哋嘅步法同埋個身法做整體配合嘅。咁呢件係非常之難嘅事嚟嘅。因為我哋係講個重心整體配合，咁所以喺形意拳入邊咧，就有強調一樣嘢啦。打法定要身先上，手足齊到就方為真。咁你即係話個意思係咩？但係驚你一喐嘅時間，你個腳步同個身唔配合，隻手伸都去啦，但係你個人嘅重心唔穩嘅就會仆啦。但係你掛住打啦，你會跌倒啦。會唔會跌到啊？俾人有機可乘啦，進退失據啦，所以就有打拳容易走步難。所以咧，我哋都有個拳言所講啦，就係打拳先顧盤，腳佔7分時也。
所以打詠春拳嘅時候都係啦，小念頭企喺度，後來即係我諗顧咗個盤之後，先至係啦再喺尋橋啊、標誌嗰啲就先有喐動。冇錯啦，佢就將係咁嘅意思啊呢一個要求咧，就表達出做到極致。啊，打拳先顧盤啊嘛，咁我哋咪先顧好個盤先啦。係腳佔7分，因為我哋發力腰馬佔我哋出手嘅7分。 7分。啊，並唔係我哋嘅技術係揾隻腳嚟踢7分，而係講緊我哋整體嘅發力，我哋嘅7分喺對腳度。啊，所以我哋叫腳打7分，手打3分，南北都一樣噶啦。係。呢個係不變嘅定律嚟嘅。只要你係一個一個人就係咁樣。好，野師傅啊，咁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啦，咁可唔可以我哋試下啲拳啊同啲拳名咧，即係點樣可以應用啊？又或者究竟用起上嚟、練起上嚟應該係點嘅咧？係啦，即係點樣可以喺個動作裏邊，又揾到個拳名。係冇錯，喺個拳名裏邊又揾到啲動作。係冇錯，咁嘅意思啊？係冇錯冇錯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哋由邊度開始講起咧？嗱，我哋頭先有提過啦，你講有小念頭啦，有尋橋啦，咁啊有八大馬啦，啊咁有擋拳啦，係嘛？哇，由南北都有啊，係嘛？咁其實仲有好多嘅，咁啊，即係要舉例就大把。咁我哋就可以由小念頭，喺小念頭開始啦。啊，小念頭開始啦，好嘛？係啊。啊，咁啊講完小念頭又講啊，或者比較下都得嘅喎。係比較下北方同南方嘅分別啦。係啦係啦，即係大家譬如我攞翻一套北方嘅基礎拳路，咁啊，譬如八大馬啊咁樣啊，咁或者詠春嘅小念頭咁樣啊，好嘛？好啊好啊好啊，都可以話叫做每一個家派裏邊嘅第一套拳。佢哋講翻啊，點樣可以由第一套拳裏邊去理解嗰個家派嘅意念，好嘛？係好啊，師傅。小念頭咧就強調一樣嘢嘅，咁啊再引申到就係話我哋嘅手出手嘅時候啊，你會問噶嘛？喂，人哋一定係咁打嘅咩？